舊啲嘅商場係叫做銀禧商場，向左行咁誒，，A 出口南村南路。我就過咗運光咯。死爛咗！我哋行快啲啊！綠公社角啊！如果你跟我去單東講，南沙大橋講埋。呢條大圍道一直行過去，呢度賣好多數碼產品，有涼茶鋪。過馬路，呢條係運頭路，賣生果。金禧花園，好，我哋嚟到呢個金禧商場，唔係啊，係金禧商場，再嚟睇下先。地下有萬力，得2間鋪頭。萬力搭電梯上去。好窄嘅電梯。一上去左轉，賣電話嘅茶樓冰室，隔離呢個係吉野家，呢吉野家好多位，有人煮飯嘅。眼鏡鋪，依家賣深溶嘅手錶，依家一直行過去就係你行入嚟好細嘅啫，呢邊賣鐘錶嘅，落翻轉頭行。前面賣緊寵物鋪頭。賣寵物嘅，我仲有吉鋪。好，呢間快餐店。嘅公仔機啊，開心。呢間就係。食米線，2.759。呢邊係賣專業維修電話。咁快行完，呢度就係我哋行上嚟嗰間嗰條電梯。